好啦，各位朋友，大家下午好啊！4:38， 21度啊！而家喺邊度啊？我喺呢一個叫做沿江西路啊。咁呢個位置呢，就係叫做博濟醫院啊。咁即係而家呢，叫做孫逸仙紀念醫院啊。咁佢有啲巴閉喎，佢係中國近現代第一所西醫啊。以前呢，係1835年創立嘅眼科醫局。後面叫博濟醫院，跟住又變咗叫南華醫學堂。哦，犀利啊！呢個醫院呢，其實係廣州嚟講啊，算係非常之著名㗎，叫做孫逸仙紀念醫院啊，即係已經從事咗接近我計下先嚇。100幾年，差唔多200年未到嘅時間啦，都係做醫院㗎呢個位置。OK， 歷史悠久，咁呢，所以呢，即係有好有唔好啦。呢度本身呢條路又好窄㗎啦，咁呢門口啊塞滿晒車，咁啊全部都係因為呢啲車呢要過嚟呢邊接人啊，所以呢冇辦法。咁呢就所以呢邊啲交通啊就不是太順暢嘅。嗱，咁今日咧就喺呢個位置，我哋打算咧行一行啊沿江西路，跟住咧往呢個西提二馬路方向走。咁啊，亦都沿途咧再帶大家睇睇呢邊咧佢嘅一啲動態或者講現狀啊。到處咧都可以見到有歷史建築。呢個叫北平旅店舊址，就喺呢度。而家咧都已經變咗賓館啦。呢條咧仁濟路，我哋望一望，呢度以前叫北平賓館啦，而家叫做錦泰酒店。跟住咧長年塞車。咁呢邊咧比較多一啲批發市場啦。咁咧據傳咧南方大廈咧嗰個位置咧後邊咧都有可能會俾呢個叫做半島集團啦，即係香港半島酒店集團啦，就收購翻嚟。咁啊做一個戰略部署。但係咧我覺得呢件事可能仲好遠嚇，因為咧據我所了解咧，南方大廈咧業權方面啊非常複雜。等陣我哋都會路過嘅嚇，大家可以睇睇佢嘅現狀，大家亦都可以判斷一下，到底咧半島酒店所講嘅佢會想喺廣州嘅呢一個位置去部署。大多數人咧都會猜測就係南方大廈，因為咧佢會有好嘅一個歷史背景嘛。咁但係呢件事靠唔靠譜？大家咧一陣間去睇下。就而家咁嘅現狀啊，要解決一啲業權方面嘅問題，我估計啊，講得仲係太早啦。以前我記得呢度咧係大同酒家定係大三元酒家舊址啊，應該就係喺我而家身處呢個位置。因為其實咧兩間酒家都喺我即係未懂事嘅時候咧，咁就已經係唔喺度噶啦。咁所以咧我就未有咁嘅機會咧去品嚐啊。呢個轉落去人民南路。呢個叫咩？馬沙拉王啊！哇！食咩？食印度菜喎，睇嚟係。我哋稍微行前少少睇下啦。呢度咧而家叫新華大酒店啊。呢度而家已經係完全屬於外國社區咁噶啦。嗱。
嘅新華大酒店啦，就係咧，其實網上有好多人咧都中意影呢個咁樣嘅景㗎。就係呢度啦啊！講緊嘅就係呢度。好啦，咁呢個位置咧就睇咁多啦，冇咩好睇。同埋咧，而家啲網紅好中意咧喺嗰條天橋上面影相。其實我睇唔明啊。不過我知道呢度有間馬莎拉餐店啊、餐館啊、飯店啊，唔知點樣講佢好。反正就係有間食印度菜㗎。OK， 嗱就係呢度馬莎拉王啊，新華大酒店就喺呢度啦。嗱，啱先話好多網紅咧影相嗰條天橋喺邊度咧？嗱，就係呢條天橋啊！我哋而家見到咧都有好多人喺上邊。呢度中意影嗰個機位，其實我上去睇過，就我冇辦法理解嚇，其實就好普通嘅啫。不過咧，大家覺得喺嗰度影相咧，好有民國嗰種氛圍嚇，即係有一種叫做歷史嘅叫時空交錯感咁嗱，所以咧好多人咧喺上邊咧。即係專業幫人影相㗎，我哋可以放大少少俾大家睇。專業嘅設備，專業嘅模特，大家咧都係淨係想影一影呢個酒店呢個叫做新亞大酒店嘅外牆，以及咧一條天橋，同埋咧人民南路咁3樣嘢咁放埋一齊，咁我都影過2張，但係咧我睇唔出嚟佢好睇喺邊度，算啦嚇。每個人對於出片嘅理解係唔一樣嘅，咁可能大家覺得喺嗰度影咧有嗰種時空交錯感好好睇啦咁，好吧。好啦，元江西路咧，今日咧就係我哋主要行嘅地方啊。呢邊咧，我哋睇下，全部都係做外國嘢嘅嚇。呢間咧主要係做土耳其美食嘅嚇，咪有烤肉啦。咁就同我哋以前理解嘅呢一個元江西咧，差好遠㗎啦！唔知道有冇觀眾咧，仲有印象啊？對於元江西以前啊，你心目中嘅印象係點嘅？對呢個印象同而家再人對比咧，嘅感覺如何咧？歡迎咧喺評論區發表下你嘅意見。呢邊咧而家真係外國人社區啊！點解咁講咧？全部都係外國人咧喺呢邊做生意啊！攞啲叫做電子零配件也好啊，攞啲電子產品設備啦，各方面都有啊！攞咗之後咧就做外貿啊，寄翻出去做生意嘅，寄翻去佢哋本國。咁你呢度全部都係做啲電子設備啊，賣數碼周邊啊，賣數碼零配件，乜都有。嗱，咁我而家身處咧喺邊度啊？就係南方大廈下邊啦。嗱，呢棟樓就係南方大廈啦。嗱，我哋可以睇下南方大廈嘅現狀啦。南方大廈而家下邊咧係一個好似以前我哋講海印咁樣全部都係賣電子零配件數碼專區。1樓
到8樓啊，我啱先睇到全部都係賣嗰啲電子嘢嘅。咁啊，不妨入去轉一圈俾大家感受一下。我哋睇下呢個牌，又係屬於嶺南集團旗下啦。咁啊，賣電子零配件啦，賣屏幕啦、貼膜啦，俾我感覺咧係將2000年前後嘅嗰個海印啊搬咗喺呢度。哇！全部都係配件啊。OK， 呢度南方大廈1樓。哦，仲要坐電梯上去嘅喎。咁我哋又唔上去啦，我哋要出返去啦。呢個廣百展貿南方大廈。嗱，咁所以我哋又去兜翻去前面先啦。我而家所在位置依然係屬於南方大廈嘅範圍內㗎。咁所以咧，嗱，而家咁多呢啲咁嘅鋪頭啊，就鯤鵬數碼港啊，各種各樣嘅呢啲咁多個商戶啊喺度做緊生意嘅。咁你話如果要收翻嚟做半島酒店，唔係唔得，實得㗎。咁但係咧，講緊喺3到5年之內，我覺得咧都冇咩可能喎。呢度你諗下，承載住幾多 GDP 啊？講緊嘅係外貿喎。好多人咧喺呢度買嘢之後咧，嗱，馬上隔離咧就有快遞公司啊，有專線啊，幫佢哋寄去國外。所以咧，我哋咧係希望可以見到呢個南方大廈咧，唔會再係咁樣亂糟糟嘅一種叫做呢種批發場咁嘅狀況啊！我哋希望佢好啊，但係咧，仲有冇機會喺短時間裏邊咧將佢盤活咧？我打個問號啊！嗱，確實呢度仲有酒店嘅，南方大廈酒店。呢棟如此有價值嘅歷史建築，以後會變成點咧？唔知道啊。反正我哋而家睇咧，不是太樂觀啦。好啦，睇下佢個歷史牌匾，跟住咧，我哋繼續往前行。城外大新公司創立於1918年。佢係第一座，但係咧38年冇咗啦，跟住重新咧又再起翻。咁所以咧第一高咧就變咗外群大廈啦，就唔係佢啦。呢度嘅歷史咧係冇衝突㗎。好啦，咁咧，睇睇啦，佢呢個咁
咁有歷史厚重感嘅一個建築物啦。咁佢嘅牌匾咧，即係講介紹牌匾咧，都唔係喺我哋呢邊㗎，係喺對面馬路啊，喺江邊嘅。咁即係其實咧，政府知道啊，遊客過嚟睇咧，真係如果真係走過嚟咧，真係不堪入目㗎。大家都知啊。咁咧，所以咧就大家遠遠咁睇下佢好啦。呢個咧就係叫做郵務管理局舊址啊。門口仲有個郵箱添。呢一度又都係一間博物館嚟嘅，門口咧又都好多遊客啊過嚟影相。不過呢度咧基本上唔點開放。郵政博覽館好啦，咁我哋過咗對面馬路之後咧，我哋先睇睇南方大廈嘅嗰個牌匾，然之後咧我哋繼續往前行。嗱，咁馬路啊過咗對面啦，我哋睇睇佢嘅真容啊！哇，其實真係好靚啊！呢棟樓，佢嘅基礎設施啊，乜嘢都喺晒度。呢度有個歷史街區，有個牌匾啊，人民南路。咁愛群大廈咧，唔好意思啊，成日講愛群大廈，南方大廈正面咧係咁樣嘅。咁佢個介紹牌喺邊度咧？喺呢個叔叔下邊坐住嘅呢個位置啊。好，晏晝經過啦。個介紹牌匾咧喺呢度啊。唔緊要，你坐啊，我影嘅啫。OK。冇事。我知道好簡單。嗱就咁啦，所以咧大家都知道點解要立喺呢度，唔立喺對面咧？咁的確對面真係冇辦法睇，太混亂啦。咁好啦，我哋繼續往前行啦。我哋祝願佢可以越嚟越好啊！祝願佢咧可以真係如一啲新聞所講啦，愛群大廈咧可以真係俾人收購咗翻嚟之後咧，重新咧就執翻靚仔，成為我哋元江西路呢一個叫做景區啦嘅一條亮麗嘅風景線，就唔好埋沒咗呢一個歷史建築佢嘅價值。哇！而家好靚啊！咁呢個位置咧，啱先我見到隔離有一班老人家啊，咁咧佢哋咧應該咧馬上準備要上船啦。去邊度咧？咁就梗係去珠江日夜遊啦。OK 嗱，我哋睇睇呢一棟都好靚啊！廣東郵務管理局，下面叫郵政博覽館啊。雖然冇開。嗱，你不知不覺行下就行咗過嚟依邊咧，點解？因為嗰邊咧條路真係唔好行嘅。咁同埋咧，想睇佢嘅叫做風貌咧，咁你只能夠喺對面馬路睇過去對面。跟住就前面呢棟咧塔影樓啦。塔影樓咧有咩特別咧？係孫中山先生嘅死黨嚇。當時咧提供出嚟俾佢哋做活動嘅。我哋可以睇睇
就係阿陳少白啊。陳少白俾嘅錢啊，起嘅樓啊，佢嘅死黨俾佢作為活動嘅場所啊。其實佢嘅歷史意義都好巨大嘅，冇呢啲革命場所咧，就唔會有我哋而家睇到嘅繁華影像。至起碼咧，俾我哋嘅歷史咧有一個正向嘅作用啊，有一個有瓦遮頭嚇，大家可以喺呢度咧出謀劃策。好，咁啊對面呢個犀利啦，呢個咧有好多人影相打卡，粵海關啊，寫到好大嘅頭銜㗎，叫做海上絲綢之路文化遺產點。哦，咁當然啦，佢確實係好威水嘅，因為佢係全國最早設立嘅海關之一啊。閉關鎖國嘅時候咧，咁呢度咧就已經係全國唯一一個開放嘅窗口啊！講人話就係、粵海關舊址，1685年咧，清朝就設立咗呢一個粵海關啊。原關址喺五仙門哦，即係其實唔係呢度。五仙門即係啱嘅，我哋之前睇過嘅一個叫發電站嗰邊啊，就唔喺呢邊。嗱，鐘樓，粵海關加鐘樓，大家睇睇，啊，佢係冇開㗎。確實係好好睇嘅。再夜啲咧，仲會有好多人過嚟影相啊！嗱，大灣雞，再夜啲咧，一開燈呢度仲靚啊！嗱，咁我哋再環顧一下呢邊。呢度咧真係精彩啊！南方大廈啦，塔影樓啦。粵海關啦，好值得大家過嚟返廣州咧旅行嘅話咧，過嚟呢度行一行。但係咧就建議大家咧就唔好行對面啦，行我而家所在嘅呢邊啊，沿江西行呢邊靠江呢邊嚇。另外一邊咧好混亂啊，好多嗰啲批發場所啊，好多人咧車出車入咁。我本地人咧，我自己都怕，因為行嗰度咧，成日都會要留心住咧，背後會唔會有啲電雞啊，或者有啲貨佬咧拉啲貨車跑出嚟。嗱，呢個位置咧有一個紀念碑嚇，就係沙基慘案啊。咁我就唔解説啦，呢個大家千祈唔好唔記得就得啦。623路點解叫623路咧？都同呢個沙基慘案咧係有關聯嘅。OK， 嗱呢度咧呢條橋啊，人民橋咧嘅呢一個塔樓位咧兩邊啊，應該4邊啊，因為咧一共有4個，咁都好多人過嚟影相嘅。我之前都上去影過啊，但係咧依家呢個時間啊有啲晏啊，咁我哋可能就唔想去啦。我哋而家轉過去呢一個西提爾馬路呢邊。我哋行呢個位置啦，行新基路過去啦。呢個位置咧又係有好多回憶啊！點解咧？以前咧
講緊我讀緊初中嘅時候咧，呢度咧仲係一個電車總站啊。咁以前啊有一種東西叫做月卡啊，即係我哋坐嗰個電車，即係叫公交車咧，可以買月卡㗎。買月卡咧咁就有咩好處咧？就平好多嘅。咁我哋上車就俾月卡司機睇下，咁啊 OK 嘅啦。嗱，38路仲喺呢度啊，仲有101路，以前我記得嚇。咁38路喺度，101而家好似已經唔喺呢邊啦。咁咧，我哋俾月卡佢睇之後咧，我冇記錯，好似係30蚊定係20蚊一個月啊，唔記得幾錢啦。因為好細個，咁佢係辦月卡，咁佢只能夠喺呢度辦啊。所以咧每個月咧都要過嚟呢度一次咁辦月卡，咁啊可以慳啲錢啊。以前我哋坐公交車2蚊雞啊一次咁辦月卡咧就平好多嘅。咁我唔使俾錢啊嘛，咁啊每日就返學咁就要坐公交車就俾月卡個司機睇啦。唔知道有冇觀眾咧對呢一段記憶仲有印象啊？我冇記錯咧，月卡呢個東西應該係我上高中嘅時候咧已經唔再有噶啦。而且咧佢個規則咧就係咁嘅，喺呢度買嘅咧就只能夠坐電車公司旗下嘅，因為廣州咧都有好幾個呢個巴士公司嘅，咁啊一汽、二汽電車咁樣分嘅。咁呢度嘅月卡咧只能夠喺電車公司嘅嗰個線路裏邊用啊。咁好多譬如話以前咧坐嗰啲二汽嘅嗰啲坐唔到，冇得用嘅。咁啊，關於廣州坐公交車嘅一段歷史記憶啦，叫係好啦。咁行出嚟呢個西堤2馬路咧，呢度冇咩好睇，全部都係呢啲批發市場啊，冚唪唥都係批發場，好恐怖。好啦，咁啊睇睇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啊，主要今日咧帶大家行呢個沿江西睇一啲歷史建築啊，講講佢身後嘅一啲故事啊。唔知大家覺得點啦？我覺得咧呢邊啊，如果啊嗰啲批發市場啊唔存在嘅話咧，哇咁呢邊咧其實成個片區啦攞嚟做旅遊區係非常之正嘅。咁但係冇辦法，呢樣嘢係唔現實嘅。呢度都承載咗好多廣州 CBD 啊，即係之前好似我太太話齋，冇咁多批發市場，邊有廣州咁好嘅經濟，係嘛？呢個係冇辦法嘅。咁但係咧，會唔會後續喺老城區呢一塊叫做建設嘅時候咧，適當地去做遷移咧？呢個係我哋期待啦，睇下有冇咁嘅機會啊。好似黃沙咁。水產批發市場啊，黃金地段都遷走咗啦啊！我相信咧呢邊咧都唔會遠啦。好，咁我哋今期視頻睇咗咁多先，大家如果中意我頻道，記得要點個訂閱嚇，唔好錯過我嘅內容。中意我視頻咧，記得嚇點個 like， 轉發俾你身邊嘅朋友啦，一齊去分享。咁我哋下期咧再帶大家去睇其他更加精彩嘅廣州先。今期睇住咁多，我哋下期見啦，拜拜。